迎大家嚟到能量星期二。好，我係你嘅節目主持人，我係依萍，我係 Nadine。嗱，今日咧，我哋啱啱咧嚟到我哋第3集嘅依菲直播間啦。咁上一集咧，我哋嘅保健新趨勢咧就教咗大家，我哋有個神器，就係我哋嘅遠紅外風筒咧，教你點樣去養髮啦、活髮呢個概念。咁我諗好多咧人都好想知道，上次我有提過喎，呢個神器咧其實唔單止好似一般風筒咁，除咗可以吹頭髮之外咧，其實佢仲有一個非常之犀利嘅功效咧，就係保健養生啦。咁我諗大家咧去到今日都好諗，哇究竟我哋呢個風筒點樣可以做到保健養生咧？就係我哋今集咧會同大家介紹到嘅。咁當然啦，去到呢一度，唔知有幾多朋友仔咧上一集有睇我哋直播喎。咁我回顧翻少少內容先，因為我哋之前有提實過，既然我哋呢個神器啦，當初研發嘅過程係點呢？咁我哋上次有提及到，其實之前咧我哋有個粉絲咧非常之聰明啊，咁佢咧用開我哋嘅依菲神筆啦，就喺屋企將2支嘅依菲神筆就拍埋喺屋企咧，有一個普通嘅風筒，咁佢就咁樣吹下，覺得好舒服，跟住咧佢後期就諗咗，咦，就係我哋嘅神筆風筒喎。後期我哋諗下就研發出而家呢一個平價版嘅有神筆功效嘅遠紅外能量風筒啦。咁去到呢度，可能大家都話，喂，咁不如快啲講我哋保健養生小 tips 啦。咁不如我哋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下先啦。嗱，咁頭先咧，依萍又分享過我哋嘅粉絲咁犀利啦。其實喺呢一個發現咧，亦都係證實咗我哋嘅依菲嘅遠紅外線能量咧，係具備有一個好大嘅廣泛應用嘅潛力喎。同時咧，我哋嘅能量風筒咧，亦都結合咗我哋嘅中醫經絡理論嘅。一方面，佢可以通過我哋嘅光療法啦，而且佢融入咗我哋光能儀佢呢個熱嘅療效，所以佢達到一個好顯著嘅效果。另外一方面咧，能量風筒咧，佢有20段嘅。呢個20段咧，其實係令到我哋嘅整體咧吹出嚟嘅能量咧，可以融入我哋嘅身體，同時間佢會釋放翻符合我哋人體4至20微米嘅遠紅外線能量。咁喺我哋吹緊嘅期間咧，已經可以達至嘅功效啦。而且咧，佢呢個能量調節係根據翻大家唔同嘅需求做一啲調節，無論任何人啦，甚至乎係寵物咧，任何時間長時間使用都非常之安心。我哋希望呢個能量風筒咧喺我哋日常之中咧吹嘅時間咧，已經可以達到一個叫做能量保健呵護嘅功效㗎。哇！聽落咧好勁啊！我諗你一聽到心諗已經，哇！呢個風筒好勁喎，真係即係我哋當初上次話點止風筒咁簡單，除咗養髮活髮，仲有保健養生嘅功效。咁我又首先問下啦，今日Nadine咧好似介紹咗咧一套非常之好嘅保健養生嘅小 tips 療法俾我哋喎，唔知係乜嘢咧？嗱，咁喺未開始之前咧，我想問下大家以下嘅啲問題啦。大家有冇腰酸背痛啦、肩頸攰啦，甚至乎喂我背脊啊、膝頭哥啊，有時腳踭位咧都覺得好唔 OK 喎。嗱，你如果試過好多方法，但係又搞唔掂嘅，希望你聽下我哋以下嘅分享啦。哦，哇！你頭先講咧講得好啱嗱，你剛才提嘅膊頭痛啦，呢個真係有，因為有時咧，我唔知你哋會唔會啊，即係有時咧，你撳下自己啲關節穴位咧，或者喐下，哇！呢個真係非常之勞損，或者啲人可能掂一掂捏一捏你，哇！已經嗌晒救命，膊頭又係啦，有時同埋可能啲人頭重啊，覺得好頭痛啊，女士我諗成日都好多啦，因為可能血氣唔好，頭痛咧，呢啲非常之係大家常見嘅都市病啊。咁啦，當然講得出我哋而家有呢啲問題咧，我哋而家咧就會率先教大家咧去點樣使用我哋個保健風筒嚟做到以下呢解決晒所有問題。咁咧，因為喺時間嘅關係，早前咧我哋都拍咗一系列嘅養生片咧俾大家睇過。咁不如而家大家去片睇一睇先啦。Hello， 大家好。剛才咧Nadine有提到啦，其實我哋都市人咧有好多唔同嘅都市病嘅喎。咁究竟我哋點樣用我哋嘅保健風筒咧，可以幫大家解決呢啲問題咧？大家見到今日一身嘅運動裝咧，就知道我嚟緊咧要向Nadine咧學呢個穴位嘅點樣可以舒緩保健養生嘅方法。唔講唔知啊，我想講咧Nadine咧喺我哋依菲咧係非常之專業，因為咧Nadine咧係好熟悉一啲療法啊、穴位啦，亦都幫過好多客人咧去改善一啲痛就或者身體問題嘅喎。
咁我哋事不宜遲，先講第一樣就係，唔知大家咧有冇面對彈弓手呢個問題？啲手指咧好似成日都伸唔直啊，好痛咁樣喎。嗱，彈弓手咧，我咧非常之想同大家分享一個咧，就係我屋企人啦。尤其係咧，佢哋起身朝頭早嘅時候咧，個手嗰個關節咧係屈唔到嘅，去到下晝咧，佢就會好少少嘅咯。咁而家事不宜遲，我哋會利用我哋嘅能量風筒咧去做一啲示範嘅。咁首先咧，我哋就會將個能量風筒調節到去一個溫熱檔，溫熱檔我哋開1級就 OK 啦，個風開1級。然之後嗱，照嗰個吹個部位要留意嘅就係我哋係1個手掌個距離。嗱，1個手掌距離，咁吹嘅時候咧，我哋假設而家係我手指公係彈弓手啦，咁我就吹呢個部位。嗱，整個手臂我哋一齊連帶咁去吹，咁吹嘅時間大概係2至3分鐘就已經可以噶啦。咁即係原來其實唔係定點咁樣喎。係啦，係整個都需要吹嘅。另外一樣嘢咧，點解佢會有效咧？就係因為遠紅外線嘅風筒所釋出嘅能量咧，係深入翻喺我哋嘅關節嘅部位，佢咧就可以舒緩翻我哋繃緊嘅情況。你吹完咗之後，你會感受到呢個位置喐得非常之順暢㗎。嗱，咁大家咧建議可能咧，你想知道啦，係咪真係咁勁咧？你可以喺做之前嘗試下喐下自己啲手指，而好似頭先特啲話齋啦，吹完之後2至3分鐘，你就試下喐下自己啲關節手指，睇下會唔會好好多喎？咁仲有第二樣嘢啦，就係第二樣嘅咧，呢個我唔單止幫自己問，我要幫同事問，因為點解咧？我哋平時咧 office 啊行開做嘢咧，我都會聽到啲同事講，哇！我哋平時對電腦對得多，哇！呢度咧啲肩咧好痛啊，跟住但係舉高又未必舉高到隻手，就會呢度啲肩實好痛。應該係咪就係俗稱嘅50肩咧？係啦，50肩嘅情況咧都幾辛苦㗎，因為有時咧佢除咗痛之餘咧，都會好影響我哋手呢個關節部位嘅喐動。尤其我見到最明顯嘅有啲人咧嚴重到咧佢着衫啦，甚至梳頭啦，佢都會影響到好犀利。而家我哋就會利用我哋嘅風筒咧，係進行一啲保健啦。好簡單嗱。你譬如左邊定係右邊痛咧，對應翻嗰個部位，我哋就又係開翻我哋嘅溫熱風啦。然之後對住我哋肩關節呢個部位吹，嗱咁吹亦都係喎，2至3分鐘就已經可以嘅咯喎。肩關節部位係咪即係呢一度？係啦，肩關節部位。哦。嗱咁我哋咧個風筒有個風嘴嘅，你可以咧唔用個風嘴，咁啊可以吹個範圍咧就更加大啦。咁有風嘴有咩好處？有風嘴就集中性啲。如果你想針對啲穴位性集中咧，你就可以用風嘴。大範圍我哋就會將佢放翻開，用唔用風嘴。咁所以係啦。即係其實頭先咧，你咪教來回嘅，咁即係其實呢個有少少似係打圈圈啦，係咪啊？啱啦，就打圈圈個動作，好簡單。嗱，我哋唔需要做太複雜嘅動作，已經可以達到保健。佢吹呢個時候咧，你會感覺到佢嗰個效果咧係鬆解翻嘅，改善翻嗰個炎症部位。我明白。去完咧膊頭之後咧，其實我又有第3樣嘢都想問一問啊，尤其是可能女士咧會比較容易遇到呢個問題，就係咧我哋長期咧啲手腳啦好冰冷，有時甚至咧我唔知你哋有冇好似嚴重到咧，如果我隻腳咧好冰凍嘅時候咧，其實根本不能入睡，瞓唔到覺添喎。嗱，你咧正講緊，其實都係我自己嚟嘅，我自己就長期係容易腳凍呢個情況。嗱。風筒佢用法好簡單，譬如我哋沖完涼啦，或者你 feel 到腳凍嘅時候咧，攞個風筒，我哋吹腳板底。腳板底係啦。由於咧我哋好難咧伸個腳，冇錯。整個假腳過嚟俾大家睇下，嚟係啦。嗱，示範下先啦。嗱，呢個假腳咧，咁底呢個位置咧，大家都成日聽到嘅叫湧泉穴啦。我哋就係吹湧泉穴呢個位置又可以啦。咁啊，風力啦，記得嚇，大家調校翻啱自己嘅風力。咁對住佢吹嘅時候咧，會感覺溫暖嘅。做完咗之後，你感覺好似浸咗水療咁。即係直接向住呢度咁樣吹就得咯喎。係啦，直接咁樣對住喺呢個位置，呢一個位置。我哋有打側俾大家睇下，咁樣係啦，跟住喺呢度吹，跟住就咁樣吹。嗱，不過咧，我自己咧。同埋同粉絲們講下先。如果你屋企
有我哋嘅能量身體乳，你一定要加埋落去，搽埋落去。係啦，就係我哋嘅能量身體乳啦。因為呢個能量身體乳大家都應該知道啦，佢係一個小分子團啦，再搽落喺我哋所吹嘅部位，唔單止可以滋潤翻我哋嘅皮膚，佢仲可以幫我哋去濕啦、排毒啦，增加翻我哋嘅皮膚嗰個彈性嘅。所以你加埋落去咧，就疊加效應，更加推動我哋身體嗰個代謝更加好嘅。即係咧，剛才咧好似嗱，例如就係啦，點啱啱講呢度湧泉穴啦，喺我哋咧吹之前，將我哋嘅能量身體乳搽喺呢部分，輕輕咁樣捽少少身體乳上去，跟住咧就再用我哋風筒喺呢度咁樣吹一吹咧，就可以有達至到剛才講嘅功效咯，係咪啊？係啦，一定要配合翻。明白。好啦，咁講完咧腳仔呢部分啦，咁我又想話啦喎，除咗我腳板之外，好，我放低個假腳先啦。除咗咧，我哋呢一個咧嘅腳板之外啦，仲有第四樣嘢啦，就可能咧平時啲人咧膝頭哥啊，會唔會大家行下路咧冇乜力啦？跟住咧我哋行樓梯又好似會腳痛啦，一屈曲就痛。同埋如果尤其是有啲人咧係中意做運動，做得多行山啊、跑步咧，其實膝頭哥咧係非常之勞損嘅喎。係啦。因為咧，我同大家分享下我自己本身嘅工作，以前係長期要企嘅，膝頭哥咧喺呢個韌帶都有試過拉傷過，係非常之痛。咁自從我用咗呢個能量風筒咧，我想分享大家點樣用而令到你改善呢個膝頭哥不適嘅情況。好簡單嗱，我哋又係調校翻啱嘅溫度，用翻我哋嘅溫熱檔，咁就吹膝頭位置係啦，菠蘿蓋嗱。咁菠蘿蓋整體佢好多穴位嘅喎，其實我哋最緊要你有時吹下兩側。咁有個 lift 位叫地竇穴，地竇穴係啦。除咗吹呢個位置咧，我哋又擰去啊腳後邊，後方係啦，後方呢個窩位啊，嗱就係呢個窩位啦。呢個窩位大家都成日講嘅叫委中穴啦。咁我哋吹嘅時候好簡單，前又吹，後又吹，咁吹大概幾多啊？2至3分鐘。咁佢幫我哋可以咧驅走翻我哋膝頭哥嗰啲寒氣啊、濕氣啊、舒筋活絡。尤其是有啲腳膝頭哥容易凍啦，或者氣血唔好嘅朋友仔咧，呢個動作吹完之後咧，你會覺得好舒服舒適嘅。哦，咁不如我哋示範一次啊！嗱，如果我頭先聽咧，你即刻考下我。如果我冇聽錯咧，就係應該喺呢個膝頭哥嗱吹住呢度啦。冇錯，又係打圈圈。係咪打圈圈前面咯喎？跟住啱啱咧，佢又話後邊呢度，我哋又打圈圈，係咪咁樣啊？係啦，有聽書，做啱咗啦。呢度又吹，後邊又要吹，係啦，咁就可以包羅晒你成個膝頭哥咯喎。仲有啦，去完腳咯喎，有腳板啦，有膝頭哥啦，去翻上少少位置就係你個肚仔啦。唔知大家咧會唔會有水桶肚呢個問題？咩叫水桶肚咧？就有時覺得食完啲嘢咧，好似硬係咧消化唔到，肚脹脹咁樣喎。嗱，水桶肚咧，我哋個做法亦都好簡單啦。我哋用我哋嘅保健風筒對住我哋嘅肚，嗱，順時針，順時針吹，順時針咁樣吹，嗱又係2至3分鐘，咁佢可以促進我哋嘅腸蠕動啦，幫助埋我哋嘅消化。但係咧，我呢度咧，我好想同啲朋友仔或者我哋粉絲們分享，大家有冇買到我哋嘅呢個啊？呢個係咩嚟嘅咧？呢個咧就係我哋新出嘅軟紅外嘅保健食品，佢就係我哋嘅高纖維嘅牛蒡粉啦。嗱，呢個牛蒡粉我好想分享俾大家，因為本身我自己長期坐咧，唔好講話水桶肚啦，呢個士啤胎都走埋出嚟。咁點樣食咧？好簡單嘅，佢本身咧，我哋係融入咗伊菲嘅能量，佢傳導咗喺呢個食品。等你食落個肚嘅時間咧，將有益嘅成分嘅嘢咧傳達喺入邊，等你係更加吸收啊！佢本身牛蒡粉佢仲結合咗我哋嘅 Fiber 素2，而呢個 Fiber 素2係啲咩嚟咧？其實我哋就揾咗日本最頂尖，佢個水原膳食纖維含量亦都非常之高，而且係美國咧最高級嘅食品安全得到一啲好相關嘅認證。仲有佢係連續6年咧攞咗我哋呢個咧食品嘅金獎。哇，好犀利！係啦，所以咧我食咗落去咧，佢就將我有效嘅成分咧幫助我哋吸收嗰啲礦物質啦。所以佢除咗可以幫我哋清入邊腸嗰啲毒素啊、排便便啊，可以穩定血糖啦，令到有飽腹感啦。清熱去濕啊，濕重大家好擔憂噶嘛，點樣去濕啊？呢個咧就幫助埋啦，同埋穩定翻我哋嘅血糖，維持我哋嘅微血管健康嘅。哇，非常係啦！嗱，我聽到呢度咧，我都會覺得仲有邊有唔買嘅可能係咪啊？你諗下喎，
內外夾攻，真係完全係天下無敵啦，係咪啊？咁大家記住我哋牛婆粉，如果想知臨完咗直播，向我哋店員查詢下。好，啱啱咧律啲我教完我哋水桶號啦，由上身啦到下身啦。咦，咁可能咧粉絲有疑問咯喎，因為我都知道其實平時用開我哋咧伊菲保健產品嘅粉絲，可能其實都根本冇呢啲嘅都市問題，因為其實身體咧都 keep 開都幾好噶啦。咁但係當然啦，我哋個風筒唔單止可以做到一啲係都市病嘅問題啦，其實我剛才成日都有強調，日常保健都得嘅喎。嗱，日常保健咧係非常之緊要㗎。咁而家我哋分享下一啲懶人嘅方式係點樣咧？我哋由頭到腳，咁去多方位，令到我哋整體一個穴位咧可以做到保健，而且佢用法係好簡單嘅。咁我哋快啲即刻而家係啦，咁啊由頭到腳咧，我哋就講頭頂先。正所謂牽一發動全身，咁我哋喺邊度開始啊？我哋嘅頭頂百會穴。頭頂呢度。相信好多人都知道百會穴喺邊啦。咁我哋又係開咗個風筒啦。嗱，頭先有分享過，你中意集中又得，唔集中都得。咁我哋嘅風筒咧，溫度一定要調節翻啱嘅喎。咁一吹幾耐啊？1至2分鐘就 OK 噶啦。頭頂。即係總之瞓住頭頂。係啦。手掌嘅距離我記得嘅。係啦，一個手掌距離啊，啱啊，做得好好啦。咁吹，因為呢個位置咧可以舒緩翻啦。我哋有時頭痛頭脹呢啲情況啦，佢呢個穴位咧一吹落去咧，好快提升翻我哋身體嘅陽氣啊！咦，咁我又想問下啦，我係咁樣定點吹得啊，定係都係有少少要打圈咁樣㗎？我哋咧建議打圈圈會好啲嘅。打圈圈係啦，咁樣。係啦，打圈圈就會更加舒服，因為驚有啲人定住咧，佢覺得哇，好似會唔會好熱啊？咁你將啲風力吹散，咁你會更加唔同嘅部位都可以吸收到我哋嘅能量啦。哦，明白。仲有下一個。係啦，嗱，依萍我又想問下你啦，唔知你平時咧沖完涼之後咧，你會唔會攞個風筒揈一揈啲髮尾㗎？會㗎，因為咧，如果髮尾唔乾咧，俾阿媽鬧啦、滴水啦，同埋好麻煩喎。係啦，另外一方面咧，原來我哋好少咧會留意到我哋嘅後尾枕啊，咁你又邀請你轉一轉身啦。咁我哋想分享一個穴位咧，就係我哋後尾枕呢個部位有個風池穴嘅。原來有啲人咧，有時沖完涼咧，佢可能濕咗，佢又唔會抹㗎啦嘛，咁啊求其由得佢自己乾。咁呢個位置咧，如果唔乾咧，濕住啲頭髮咧，哇，好大影響㗎。我唔知你 feel 唔 feel 到咧，我哋可以轉翻身啦。好啊。唔知 feel 唔 feel 到有時好容易影響嗰啲肩頸攰嘅。哦。係啦，如果我哋攞個風筒咧，去吹我哋所講嘅風池穴後尾枕啦。哦，呢度咁樣。係啦，後尾枕，我哋吹大概1至2分鐘就 OK 嘅咯喎。哦，咁即係我又係左右咁樣咯喎。係啊，你可以左右咁喐，或者你定住距離翻一個適當距離咧，個風速咧，個風力咧都好舒適溫和嘅，唔會辣㗎。明白。可以做到去濕啦，舒緩翻我哋嘅疲勞啦。嗱，另外一方面咧，亦都好想同大家講，我哋成日耷低頭耷得多啦。哦，係啊，尤其是睇手機，我想講睇手機好誇張，即係搭車啦，啲人咧。你去留意下，個個都係咁樣啦。呢個其實都好痛㗎。係啦，呢個咧成日我哋耷低頭咧，有啲人就有個富貴包仔啦。搭起嗰嚿咧，有啲人有啲人冇。但係我哋希望咧，用能量風筒保健，吹埋呢個我哋嘅大椎穴，亦都係我哋成日講嘅富貴包。咁呢個位置原來係一個十字路口嚟嘅喎，咁會影響到我哋咧有時手攰啦，有啲人甚至手麻，同埋影響到我哋嘅氣血上嘅頭部咧會減少嘅，所以你吹嘅大椎穴咧對你瞓覺都會有幫助嘅。哦，即係咧，好似我而家咁樣耷低頭，跟住喺呢個大椎穴個位置嗰度定住吹得㗎啦。哦，呢個就定點吹嘅。係啦，定點吹。嗱，緊記喎，又要提醒我哋啲粉絲們喎。咁你定住吹嘅時間咧，留意自己嗰個距離啦，同埋千祈個溫度要調校合適嘅。明白。嗱，咁講到成日睇手機啦，我唔知你兩邊膊頭會唔會容易攰咧？會啊，同埋咧，尤其是好容易，我唔知大家有冇啦。又係打得電腦多啦，好容易會寒背嘅，其實。又會攰啦。係啦，咁而家咧分享2個位置，就係我哋成日攰，你去俾人按摩一捏，哇！你覺得好舒服喎。嗰2個位置原來係有一個穴位嘅，佢會叫肩井穴啦。咁呢個肩井穴咧，我哋好簡單啦。肩井穴呢度。係啦，好簡單，你摸喺嗰度，硬實實嘅。好繃緊嘅，係啦，好繃緊嘅。咁我哋又係拎住個風筒，咁你可以吹左吹右。係啦，吹右。係啦，咁啊定住吹，佢就會放鬆翻我哋嗰組嘅肌肉嘅。哦，咁即
係原來咧，我而家咧摸落去有嚿特別硬嘅，哇，仲有少少痛咧，就係攞住呢個。係啦，攞住咁樣吹就可以㗎啦，1至2分鐘。啊，好簡單嘅時間咧，唔需要特別長嘅。咁有啲朋友就會話，需唔需要長時間咁吹啊？嗱，咁睇翻你自己嘅需求需要啦。咁講到我哋膊頭又攰啦，另外有啲人成日話，喂，啲天氣又轉啊，我對塵啊嗰啲好容易有啲鼻敏不適。你咁係啊，好驚啊哦，唔怪之得你上次話咧，啲塵埃都會令起你唔舒服啦，鼻鼻。嗱，咁我哋咧係咪攞個風筒對住個鼻鼻吹咧？嗱，咁。唔係嘅，因為有啲人咧個風力會佢覺得唔舒適。咁我哋簡單啲喺我哋嘅手呢個虎口位有一個穴位叫做合谷穴喎。咁其實我哋對住呢個虎口位咁樣吹就 OK 㗎啦。哦，即係原來平時咧，我見到咧好多人咧中意按呢個位置。係啦，呢個原來就係合谷穴。係啦，合谷穴。嗱，個吹我哋大概1至2分鐘就可以㗎啦。佢好快得到放鬆同埋緩解嘅。明白。啊，最尾有一個我想講嘅就係我哋個肚仔，肚仔有個穴位咧，就係成日講氣聚丹田。原來喺我哋下腹個位置咧，就有呢個位置就可以吹，去針對翻我哋暖宮啊、寒氣啊，甚至乎有啲女性生理期不適啊，佢都可以有幫助嘅，對我哋嘅小腹整體個範圍血氣咧係好有理想嘅效果。咁吹又好簡單喎，依萍我有示範俾你睇下，好簡單，我哋吹下腹，吹下腹得噶啦，定喺度。我記得咧之前有人咧都有提過，點樣更加容易揾到呢個穴位咧？好似係咪唔知4隻手指？哇，你好有記性啊！係啦，上次我哋有分享過嘅。嗱，你想準確啲揾到個穴位咧，就好似頭先依萍咁，放4隻手指喺我哋嘅肚臍下方。最第4隻手指咧就係咩啊？就係我哋嗰個成日講氣聚丹田嗰個穴位啦。哦，咁就對住呢個4隻手指下嘅位置，跟住就咁樣吹下咁就得啦。係啦，好，最後，哇，成日講噶啦，好容易，我背脊好攰喎，肩胛骨又攰喎，咁點啊？好簡單，我哋又示範下啦。將個風筒，依萍我邀請你，好啊，擰轉身。好。咁我哋個風筒，你有時咧揦有件衫嗰度吹一吹，咁啊可以整個背脊又吹到咯。哦，即係今次係教背部咯喎。係啦，就吹背脊脊椎啦，咁我成個範圍都可以放鬆啦、調節啦。特別，我最想講嘅就係、你吹嘅時間咧，唔需要好長時間嘅，你 feel 到暖暖地已經 OK， 唔需要追求好熱。哦，即係好似我平時咁，拎起件衫咁樣喺度吹咯喎。係啦，咁樣吹上下又得，係咪？上下又得。另外一方面咧，如果你有啲時咧，我哋可以轉翻身。亦有時咧，有啲朋友仔咧，佢話：哇！突然間好似成身都攰賴賴啊，好似有啲發傷風感冒。我哋就可以吹下個背脊，又可以吹下我哋嘅大椎穴，咁佢有效預防我哋嘅感冒不適嘅。哦。但係仲要留意一樣嘢咧，就係、有啲人話有冇邊啲人唔吹得啊？哦，係啊，係啊。咁當然你皮膚敏感嘅時候唔好吹啦，甚至乎你真係唔係好舒服咧，亦都唔好吹啦。明白。咁即係可能如果你身體上有啲炎症啊、濕疹咧，就記得咧就唔好吹啦。同埋剛才講咧，如果你一啲初起嘅象徵啦，初起嘅象徵咧都有助舒緩嘅喎。不過咧，我又想有一樣嘢咧問下你啲。啱啱咧你又講到一樣嘢咧，激發喺我個奇想啦。嗱，剛才教大家吹背咧，咪可以咁樣嘅。如果剛才咧你講嘅穴位，哇，我真係記唔到啊！我可唔可以平時沖涼一沖完涼，或者你着衫都好啦，我可唔可以係咁向個身吹啊？吹完前邊大幅度吹，跟住又吹後邊。跟住又吹下手，又吹下手，又吹下腳，咁樣得唔得㗎？哇！依萍你真係好叻啦，咁快已經活學活用啦。係呢個方式係非常可以，因為我哋本身個能量保健風筒亦都提及過啦。懶人做法咧係點樣啊？你隨意吹，佢個風已經可以達到融入喺我哋嘅經絡穴位去做到保健㗎啦。嗱，我剛才提嗰個咧係超級懶人法啫，但係當然啦，學到啲話就係如果你某幾 part 嘅身體部位咧，真係想達至保健養生一個好嘅功效咧，大家都可以去翻我哋 YouTube 頻道嗰度睇翻，學翻咧啲穴位點樣吹，日日吹都得㗎嘛，係咪啊？建議大家咧係每日吹1至2分鐘，咁佢達到一個保健，因為佢多功效咁樣可以包括晒我哋成身嘅經絡嘅運行啦。所以平時喺日常嘅生活去着手做啲保健咧，對於我哋嚟講咧係非常之提升翻我哋嘅免疫力啦，增強翻我哋嘅身體嘅代謝嘅。咁大家記住啦，隨時喺 YouTube 度重溫啦。
好，哇！好多謝晒律天啊，頭先教咗我哋咧咁多咁有用嘅養生小貼士啦。嗱，提醒而家咧所有睇緊直播嘅粉絲啊，真係咧睇完之後記得翻去咧要去做翻咧剛才教大家嘅所有保健養生啦。我想問下律天，佢好似可以日日做㗎，係咪啊？係啦，如果我哋日日做咧，就可以咧幫大家可以舒緩啦、疲勞啦，又可以做到保健同養生㗎。明白，咁好啊！咁大家咧記住咧，每一日可能大家都要吹頭啊，攞起個風筒，花幾分鐘時間去睇睇剛才咧我哋講嘅穴位。咁當然啦，唔記得唔緊要嘅，可以喺我哋 YouTube 嘅頻道重溫。咁但係啦，我今日又同大家分享翻就係一樣嘢。上次我哋有提及過喎，其實我哋呢個保健風筒咧，之前都做過一個8日嘅實測㗎。咁好多謝啦，好多朋友仔去回饋翻啦。其中咧有一個咧網紅啊，佢又透露俾我哋聽咧，呢個女士咧，佢早前咧成日可能未用我哋嘅保健風筒嘅時候咧，佢好容易會有一啲頭痛嘅症狀啦，可能周身骨痛啊、唔舒服啊咁樣樣。咁佢俾翻個 feedback 我哋就係，佢發覺咧佢用完風筒之後咧，佢覺得成個風筒可以幫佢成個人咧行氣活血咗，佢又覺得佢個頭輕咗啦，冇咁容易頭痛啦、頭重啦。另外咧，佢又會覺得，如果平時生理期嘅時候咧，佢真係用我哋個保健風筒吹下肚仔咧，佢會覺得咧經期嚟得順暢咗啦，同埋咧個肚仔啊冇咁痛啊，非常之好㗎。嗱，咁其實咧，好聽到頭先阿依萍個分享之餘咧，我哋非常之建議大家每一日攞個風筒吹2至3分鐘，喺唔同嘅部位，咁已經可以做到咧保健啦、驅寒啦，甚至乎我哋有啲朋友仔話，我肚容易凍嘅，我哋去幫助翻佢做翻啲暖宮嘅保健。呢個咧，我哋希望通過一啲簡單日常嘅護理咧，已經可以達到保健養生嘅功效啦。真係非常好嗱，咁大家咧喺度剛才都聽到啦，我覺得保健養生咧呢個咧大家已經好記得同埋好熟噶啦。咁可能咧，我不如咧教一教大家去，我唔知因為可能有啲朋友仔咧上次冇睇到直播啊，我不如我教一教咧大家，我哋呢個究竟保健風筒係點樣用？其實我想話俾大家聽，用法非常之簡單，因為我哋都有個口號嘅，就一手掌控。究竟點樣個一手掌控咧？先望住呢度，其實我哋一隻手指咧喺呢度開關一剔就可以開關到個風筒啦。跟住佢呢個特別嘅滾軸設計，只要我手指碌碌碌就咁輕輕掃一掃咧，其實咧佢就會由1檔去到20檔，我哋有成20個風速咁勁喎。咁所以你又撥向上又得，太大風你又撥翻落嚟又得，都係一隻手指其實就調校到啦。同埋我哋呢個風筒最犀利之處咧，就其實佢有3個溫度，冷暖熱風，咁就喺前邊呢度望下先，喺呢度嗱，一個就係啪撳一下、撳一下同埋撳一下咧。就已經完完全全咧，你到時會喺度咧見到冷暖熱風嘅變動。咁所以你睇下，真係完全唔需要2隻手㗎。我呢度嗱碌啦，跟住我呢度有開關喎。你睇下幾方便啊！所以我哋平時嗰啲傳統風筒，可能又唔知撻啲掣喺邊度啊，有冇中啊？跟住可能咧攞起身吹嘅時候咧，又會覺得隻手哇好重啊，好痹。其實完全冇呢個問題，因為佢係非常之輕㗎。你攞下係咪啊？咦係喎，嗱呢個咧正嘅依萍咧，亦都一切合翻我哋呢個開發理念啊！希望咧係簡單方便易用多變嘅。同埋咧個嘴咧，其實如果你中唔中意嘅話咧，你又可以就咁除就得啦。咁非常之方便。咁啦，我哋講到去今日呢度咧，咁其實個節目咧個時間就差唔多啦。咁大家咧之前又聽咗我哋講一個活法養發啦，一個保健養生啦。咁如果大家想重溫以上剛才所有嘅內容，都歡迎咧去到我哋 YouTube 頻道咧收睇我哋所有嘅節目內容嘅。咁但係當然你話如果日後我哋嘅直播都仲好想緊貼喎，咁有咩辦法呢？咁就記得 follow 我哋以下呢個 QR code，就我哋嘅 WhatsApp 頻道，依家有豐收。咁我哋隨時咧會喺嗰度 update 好多醫飛嘅資訊啊，同埋咧我哋醫飛直播班幾時開啊，咩內容都會喺嗰度講嘅。仲有一樣就係如果你對今集我哋嘅醫飛直播間嘅內容有任何意見咧，都可以去 QR code 嗰度，歡迎咧填個問卷俾我哋。因為咧其實我哋咧每一次啦播完直播都好心急咧，想睇大家有咩 feedback 㗎。咁大家記住，如果你有意見咧，真係歡迎隨時喺問卷嗰度咧話俾我哋聽㗎喎。好啦，我哋咧每一次咧嚟到節目尾聲咧，都好似有句金句㗎喎。冇錯啦，就係教授話啦。將保健融入生活，先至係高手。拜拜。